難得嗰排呢幾日幾健康嘅生活晚黑9點鐘瞓，朝頭早4點幾起身，好啦，咁日落日出都睇埋好啦，而家早上5點幾5點啫，唔係5點幾sorry。咁健康嘅生活，琴晚唔好話琴晚啦，第一晚係趕住出去買嘢冇瞓到，咁第2晚出嚟露營出嚟呢，就冇水冇網冇電，咁基本上8、9點就瞓啦，跟住就4、5點起身睇日出，就係為咗呢座咁嘅山，好似係健康咗咁，健康一雲啦OK， 算啦，還得心願啦，好在我冇帶團啫，真係雞毛鴨血係靚啊，景，但係好辛苦